歡迎大家嚟到阿來婆婆睡前講我係阿 Roy。我係 Nora。Hello Nora，今日好似係由你負責噃。係啊，今日係我負責啊！事隔咗咁耐咧，我都有啲緊張，同埋其實我都係講過2集咋，之前呢一集禪修。3集。我帶咗3集㗎，你冇帶到3集，你好似帶咗2集。我唔記得1集定2集啦。但係今日豬都係你講故事，我可以唞下。係啦，咁咧今日咧就比較純分享性多嘅，未必有咁多，大家未必有咁多體會啦。咁咧源自於咧係我原來唔經唔覺咧追咗一個韓國嘅戀愛節目，都追晒佢4季啦。咁咧係一個叫換乘戀愛咁樣啦。咁聽個名，你覺得係大概係點樣嘅 background？即係你知好多戀愛節目㗎嘛。換乘戀愛係咪譬如有2個 couple 需要交換大家嘅 partner 咁樣啊？部分正確，但係交換嘅嗰個發生嘅時間咧係佢哋分咗手之後，咁所以咧即係點啊？即係譬如2個 couple，佢哋2個各自各分咗手，即係再交換翻定係點啊？嗱，咁咧佢哋就節目組咧會邀請幾 pair 啦，分開咗嘅情侶一齊進入一個 building 入面，咁就會 stay 1個月啊或者多啲嘅時間。咁喺個棟 building 入面咧 ，suppose 大家係唔會知道每個人過去嘅 ex 喺邊位。嚇！咁但係我會知㗎嘛？你淨係知道你自己嗰個。係喎。你梗係知你嗰個啦。咁你唔可以溝翻自己嗰個咯？咁咪真係。嗱，換乘戀愛嘅意思就係你可以選擇落車去換搭第二架。但係亦都有啲人換乘係呢個意思。係啦。亦都有機會你可以落一落車，但你上翻同一架車。唔想。如果我唔想，係跟住。係啦，咁咧佢會邀請。我架巴士而家唔係幾好啊！好嚟啊！真係。好嚟啊！咁咧分手咧，可能係一啲啱啱分咗手3個月啦，比較 fresh 啲嘅；一啲可能分咗手6年啦。係啦，咁我唔知個節目組係點樣邀請啦，即係可能佢係 reach 咗佢一個人，然之後邀請呢一個人去揾任何一任佢嘅另一半翻嚟嘅。即係未必係啱啱分手嗰一人。係啦，未必嘅。OK。係啦，咁呢一個人點樣去選擇究竟係邊一任嘅 ex 翻嚟咧？就有機會可能係佢想追翻 ex 啦，或者係可能佢相信可以大家好獨立去揾一個新嘅 partner 嘅一個 ex。好似貴圈真亂喎，感覺有少少。嗱，當然啦，節目效果就實有啦，一定有嘅，即係可能佢喺節目上面 match 咗，但係佢未必即係佢 match 嘅意思，可能係大家仲有機會可以繼續發展或者認識下，係啦。但係你之後會唔會一齊都未必㗎嘛？但係都好變態喎，即係自己 ex 喺度，跟住同其他勾搭搭咁。係啦。雖然我都好想參與啲勾搭搭。所以嗰樣嘢咧，我覺得呢個節目好睇嘅嗰一樣嘢就係。好變態喎！製作人嘅邊個開佢嘅名？其實我覺得呢個 idea 係幾有趣嘅。咁你又可以反思下，嗰人係咪真係中意自己嗰個定係？係啦，或者當你 bound to 去呢一個環境，一定係戀愛節目嗰陣時候，你會唔會係因為即係好似真係將呢個 dating app 放咗一個現實生活中？我好想玩啊！如果咁，你可以去試下嘅，但係人哋唔知會唔會揀你。我覺得應該未必會揀咯，真心。係開始跟住咧。咁咧去到入面啦，咁佢開頭咧就唔會俾大家去公佈年齡啊，或者一啲其他職業嘅嘢，因為咧對於韓國人嚟講咧，年齡係一個比較重要嘅資訊嚟嘅，因為佢哋有分。因為佢講嘢嗰個主語。係啦，即係年上年下，年齡呢一個階層對於佢哋嚟講係比較抗傷嘅一樣嘢。咁有啲人會特別希望佢嘅另一半係年上或者年下嘅。係啦，咁所以佢哋就會先收埋年紀嘅呢一個資訊啦。而職業就係因為當你知道呢個人做咩嗰陣時候，你用呢啲去聯想到呢一個人嘅 background 或者呢個人嘅生活係點樣，係啦，或者你會因為佢嘅職業而幫佢修飾咗啲，即係你覺得呢個人會特別好啲，或者呢個人會特別差啲咁樣。但係佢就希望即係 block 咗呢啲資訊，令到大家可以喺感受一個人嘅時候認識呢個人咁樣啦。OK。係啦，但係佢後面會慢慢去透露呢啲資訊嘅。係啦，咁跟住咧，佢哋入面每一晚咧，你都會有一個機會去 send 一個 message 俾你嗰日覺得最吸引你嘅嗰一個。即係你會有晒嗰人嘅資訊嘅。我懷疑佢哋入面特別有一部電話可以用啦。即係嗰啲參賽者咁樣。係啦。OK。參加者。參加者。係啦，咁即係可能我係A 啦，你係 B 咁樣啦，咁我另外有個 X 嘅，咁我 send message 我覺得你今晚特別吸引俾我咁樣啦，咁我就會 send，你收到係匿名嘅信息嘅。
你唔知邊個 send 俾你嘅，係啦。但係我個 ex 會知道我 send 咗，我有冇 send message 俾佢。咩啊？唔係好明咩即係點喎？係。好，咁你係我嘅 ex 咁樣啦。係。咁咧我就會 send message 嘅，係匿名噶嘛，收嘅係匿名噶嘛。但係如果我 send message 俾你嘅話，你會知道你個 ex send 咗 message 俾你。哦，OK。係啦。所以我唔知呢個有咩咁特別咯。如果咁樣。咁如果你對於我仲有興趣嘅話，咁你就會知道我仲有冇對你有興趣，因為本身收 message 係匿名噶嘛。我明啊，但係好戇居咯，係 OK。係啦，咁但係有時呢樣嘢，即係我哋可能大家都係。咁應該大家都係匿名先好玩噶嘛。係嘅，但係嗰樣嘢就係，如果我哋啱啱分開咗，你係好你係好想同翻我一齊嘅。咁但係你冇收到我嘅 message。即係你知道，但係一定要 send 嘅嗰晚。一定要 send message。我明。咁你冇收到我 message，你就會我知道你係 send 咗俾其他人咯。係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唔再老驚，唔使喊。所以我覺得執念啦又嚟。就要睇你究竟你參加呢個節目嗰陣時候，你抱住咩心態咯？因為入面嘅落差感或者。因為始終係一個咁樣嘅環境之下，入面其實你嘅腎上腺素係可以好高噶嘛。即係你話好多嘅新鮮感啦，好多嘅刺激感啦。咁喺呢個狀況之下，你所有嘅期望或者發生嘅事情，其實可能都係好 unexpected 嘅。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又愛又恨嘅位嘅。我覺得對於一啲參加者嚟講，係啦。咁咧過去而家去咗4季咁樣啦。第一季係幾時開始啊？睇先嚇，佢中間 skip 咗一年嘅，今年suppose應該第5年，2021。唔同人嘅。唔同人全部都係。以為第一季班人玩到第5季。唔係，你諗太多啦嘛？點玩啊？玩到佢70幾位阿婆啦已經。你諗太多啦，唔好搞啲咁嘅嘢啦，攰死。係，跟住咧。期間咧，因為我 keep 住有睇噶嘛，我覺得期間有幾對比較特別啲嘅 couple 都想分享嘅，唔好同我打喊咯。要好專注聽，好攰。等陣先，可唔可以俾個公仔我？點解好多公仔嘅？咩啊？你冇攬住隻公仔咩？係啊，呢個啦，好。OK，擺喺度。好，咁咧第一季咧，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啲人啦，已經好耐之前啦。但係前排咁啱又睇到新聞咧，第一季有 rematch 翻嘅，即係分開手 rematch 翻嘅人咧係準備結婚嘅，係啦。The fuck！係啦，咁所以其實。但係佢唔係同佢 ex 㗎嘛，即係佢同嗰啲人，同佢 ex 再結婚。rematch。rematch 唔係 newly match。OK。係啦，咁佢哋係有婚訊出咗嚟㗎嘛。都係叫離婚多。好，咁咧第二季咧有一個人咧係比較係話題嘅，咁個女仔叫成海欣咁樣啦。咁咧佢同佢嘅 ex 咧係一齊咗超過6年嘅，咁所以一段好長嘅關係啦。而嗰個女仔其實唔係好放得低個男仔嘅。係啦，我唔知係節目組邀請邊一個啦，總之因緣際會地佢哋嚟咗呢一個節目度去咁樣去出現啦。最特別嘅嗰個位係咧，呢一個女仔嘅 roommate 都係女仔啦，同佢個 ex 係比較啱嘅。哦，即係佢哋有興趣。係啦，咁佢 ex 有時都會邀請個女仔即係去自己去 date 啊咁樣啦，咁都好明顯見到佢哋嘅，係啦。咁但係咧，成海欣同佢個 roommate 咧都 friend 嘅，因為3 P 啊，唔係即係佢哋 roommate 啊嘛。咁因為 roommate 意思一開頭大家未開始發展嘅時候，佢哋已經係最開頭成立嘅一個關係啦。我知，係。咁所以其實係佢哋 friend 咗之後，先發現佢個 ex 同佢個 roommate 有機會撻着。係啦，咁而其中最 signature 嘅一個 scene 咧，就係成海欣喺間房度嘅，佢個 ex 嚟咗佢哋嘅房門口，喺成海欣面前邀請佢個 roommate 一齊出去 date。哦，哇！咁佢個 ex 都係特登㗎咯，其實。佢個 ex 唔知佢喺房。哦，咩啊？咁但係佢哋同一間房瞓㗎嘛，冚家都知。咩啊？咁佢唔知阿成海欣喺咪屋企㗎嘛？因為佢哋自己啲 schedule 係 free 嘅。哦，唔係啊，咁我意思咪話其實佢自己都唔避忌咯，條仔都。係㗎。係啊。因為其實阿成海欣都好明顯表現出佢對佢 ex 仲係好有興趣。好靚仔嘅佢 ex。我唔識分靚唔靚仔。咁算啦，繼續。係啦，但係就即係佢個 ex 都係 keep 住
即係 reject 佢咁樣。冇啦咁樣。係啦，或者表現到好強硬，佢唔會同佢喺翻埋一齊㗎啦咁樣。係啦，跟住嗰個 scene 咧就係佢哋兩個出咗去之後咧，成個人就只喺張化妝台前面，即係扁住嘴嘅咁樣喊咯。然之後，但係要邊喊跟住邊化妝咁樣，係啦。咁我就覺得嗰個 scene 有少少鉗，跟住咧。我覺得有啲心痛嘅。嚇！我覺得呢個八婆劇，我為做而做。我唔知啊，但係我覺得嗰樣嘢就係即係先唔講佢點樣嚟出現呢個節目啦。但唔係先，我想問，因為我係唔知道你今日 podcast 講咩㗎嘛，你仲會帶出啲大道理嘅。唔理住，唔理住。我而家唔知點解好似同你喺茶水間嗰啲八婆咧，我唔介意。Netflix 其實我有時睇一啲戀愛節目，即係尤其而家韓國咪好多戀愛節目嘅。嗱，利申我係好少追呢啲，除咗以前睇過 Too Hot to Handle。係咯，咪即係例如單身即地啲朋友。冇啊！睇一季之後我就轉戰其他，我覺得好狗血，因為呢啲。即係類似啲咁樣嘢，本身有個咩公寓咧？日本七層公寓嘛係嘛？唔記得單雙層啊單。雙層啊單層。七層公寓好恐怖。好記得啦，總之有好多呢啲咁嘅戀愛節目啦。咁我雙層公寓。我自己就作為一個都幾中意睇呢一啲，真人 show 係啦，我相信佢係即係真誠嘅呢啲交流啦。我估計一定有劇本嘅，一定有。係啦，咁即係佢點樣安排一啲事情嘅發生啦？但係事情嘅發生本身，我相信佢係 neutral 嘅，咁所以我都好中意睇呢啲咁樣啦。咁所以嗰個畫面我睇落，其實我覺得有少少心痛嘅就係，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聽上一集啦？即係人係有執念㗎嘛。咁但係佢嚟呢一個節目嗰陣時候，佢係有一個目的嘅，可能佢其實就係想挽留翻佢 ex， 而佢冇辦法喺現實生活中接觸到佢個 ex， 所以佢先選擇咗或者逼不得已，所謂逼不得已選擇咗嚟呢個節目去參與，令到佢有機會去接觸到佢個 ex 啦。哇！如果你問我咧，我而家 get 到少少心痛嗰個位咯。我諗我唔參加啦。如果係我係啦，因為咧我唔得啊。因為我覺得我一定同同房嗰兩叉頸咯，好大機會。因為我覺得啊，嚟得呢個節目你要預咗一日50-50㗎嘛，50%佢係會揾一個新嘅人，50%佢會同翻你一齊。我覺得我信唔過啲男人咯，我覺得男人嗱你話嗱好得意喎嗱，我自己即係我知咁樣 side track 咗啦。我覺得如果係今次個角色調轉嘅係個男嘅中意個女仔。我覺得反而有機會咯，但係如果個女嘅中意個男多啲，就個機會都冇咁大，我覺得。OK。你明我講咩？我明啊，我覺嘅，因為咧，即係我 list 咗幾個 case 咁樣啦。咁我入面 list 嘅呢幾個 case 咧，想挽留段關係嘅咧，都係個女仔嘅。係咯，我覺得男仔唔好少。但係啊，即係最新嗰一季咧，其實冇講最新嗰一季啦，第3同第4季咧，都係有男仔想挽留而成功挽留到嘅。嗱。我未實個意思就係咁咯。如果男係追女嘅，成功率係大啲嘅。你明唔明啊？我都冇 get 因為你講女人個情感係會濃厚啲㗎嘛。或者我覺得女仔容易啲心軟咯。係啊，你男人唔同喎。你諗下，你有5條女喺度，假設條條都咁靚㗎啦，講緊上得節目好似有豬嘅，我估。係嘅。咪係咯，豬你都唔睇啦，即係感覺都係。咁但係，喂，咁個男仔，因為男仔嘅蝕底程度唔會好高，咁佢覺得。我唔知我崇尚呢個性別非常之 sorry，我又好有 bias 因為。唔係，但我同意嘅，即係真係生理上女性嘅共情感係啦，即係 averagely 係多啲嘅，同埋冇咁容易可以忘記啊嘛。係嘅，或者真係好容易你受一時嘅情感去令到你覺得你仲中意呢個人。係好。係啦，呢個故事嘅最後咧，迎嚟咗一個新嘅男仔。咁呢個新嘅男仔咧，係入面有一個女仔嘅 ex 嚟嘅，只係佢冇喺前期出現啫。好複雜，即係佢安排咗玩過晒。唔同。媽咪，好三級啊！即係佢哋節目會安排大家唔同嘅時間去進入。參與見面，我知係。咁咧，而呢一個男仔咧喺佢出現嘅嗰當下咧，根據 first impression，佢就直接揀咗成海恩。咁係啦。Sorry， 成海恩好靚嘅。做空姐嘅個氣質唔差。OK。係啦，因為咧佢哋即係例如好即係韓，我頂。你繼續講啦。即係例如韓文啦，叫哥哥同叫姐姐喺段拍拖嘅關係嚟講咧，呢一個對於佢哋嚟講係有時。歐巴。係啦，或者男叫女，
同女叫男嘅年長，係啦，佢哋就會覺得有啲即係咁樣嘅感覺啦。係。咁咧，而嗰陣咧嗰個出現嘅嗰個男仔咧，就叫咗姐姐，我哋聽日見。哦。係啦。但係嗰個仔靚仔嘅。正常啦。咁佢 ex 靚仔定佢靚仔啲啊？唔同 type。OK， 跟住咧。唔同 type 係啦，咁咧而呢一個男仔去揾成海恩嘛，佢哋完咗個節目之後咧，佢哋都真係成功 match 到嘅。而佢哋都真係拍咗1年拖嘅。係啦，但係佢哋去到後面就即係大概1年左右就分開咗咁樣啦，係啦。咁但係我都會真係相信，咁其實呢段節目都真係佢哋係用真心去嚟參與呢個節目，亦都去俾機會自己認識其他人。係啦，咁。至於事後會唔會繼續一齊咁，我覺得都係後話啦。但係 at least 佢哋當初呢個男仔嘅出現，有令到成海恩嘅心好受啲。係啦，即係佢唔會再咁留戀喺佢個 ex 嘅嗰度咁樣啦。咁最後嗰個佢個 ex 有冇同到佢嘅 roommate 一齊啊？冇。都冇。佢 roommate 係我冇記錯，佢 roommate 係揾翻佢個 ex 嘅。咁即係個男嘅係輸家咯。我冇記錯係。OK， 好繼續。係啦，你唔可以話輸嘅。即係唔得。係咯，OK。我都唔肯定我有冇撈亂第3季啲嘢啦，係啦。不過就係咁，因為我個 focus 唔係嗰男仔度咯，我想睇個男仔有冇 match 到嘛。係啦，好。跟住第3季咧就係一 pair 情侶啦，就叫宋多維同埋徐東真啦，即係一個人啦。佢哋係拍咗超過13年嘅。咁咧，佢哋之前咧，佢哋都係想做偶像嘅。咁所以佢哋認識咁樣，仲一齊咗咁樣啦。但係因為佢哋都想做偶像，所以佢哋都係好低調咁樣拍拖嘅。係啦，即係佢哋都唔想俾其他人知道，令到佢哋嘅事業受影響。咁去到後期咧，個女仔可以繼續做偶像啦，但係個男仔咧就跳咗出嚟做少少經理人嘅角色，就 take care 呢個女仔嘅。但係正正係因為佢哋要 keep 住好低調啦，咁有時可能佢哋去拍拖嘅時間或者地點又受影響。個男仔開始覺得好唔開心。竟然係個男仔唔開心。係啦，個男仔好唔開心。咁因為本身個男仔都想做偶像噶嘛。但可能基於啲現實嘅原因，佢冇辦法再做偶像啦。咁個女仔繼續做啦，但係佢哋又冇得將佢哋嘅戀情公開，令到佢哋相處上有多少少嘅矛盾咁樣。同埋個隔膜咯，我覺得。係啦，咁所以佢哋係最尾又係分開咗嘅。咁跟住咧，佢哋喺個節目入面咧，都係個女仔 keep 住表示佢對呢個男仔嘅好中意。係啦。即係嗰個，我明。係分開咗，因為係個男仔唔希望佢哋繼續咁樣地下式嘅戀愛。咁但係戇鳩啊！咁點解佢兩個而家參加呢個節目嘅？我唔知啦。咁個女仔仲係咪偶像㗎而家？嗱，因為咧韓國其實 suppose 應該好多偶像都知你紅唔紅解。OK 明。係啦，咁佢哋喺節目入面咧。即係個女仔 keep 住都有表示佢希望喺翻一齊啦，咁但係佢男仔咧就覺得冇辦法。不了。係啦，咁但係咧佢哋去到最後咧，女仔 kind of 好似睇開咗啦。咁佢覺得即係 kind of 最尾有一次咧可以同翻個 ex 去 date 嘅。咁喺嗰一次嘅 date 咧，佢哋都好舒服、好自然咁樣。和解咗。係啦，個感覺和解咗，但係咧就係同時啊，個男仔真係覺得呢段關係要完啦。個男仔有啲唔捨得。咩撚啊！屌！唔係啊！乜撚嘢？即係嗰樣嘢就係個男仔，其實情感上應該都係中意呢個女仔，只係因為現實嘅原因，佢覺得佢唔可以再接受一種咁樣嘅相愛嘅模式。係。而呢個哇！呢啲我第一集已經唔會追咯。嚇！真係咩？我會追。嘥撚晒時間，跟住。唔係我快睇嘅加速兩倍。OK。係啦，咁而節目完咗之後咧，個男仔就開始即係真係覺得唔捨得啦。咁佢去追翻個女仔嘅。屌你老母！跟住咧。而咧，佢哋又真係一齊翻嘅。我完全唔知聽緊啲咩，跟住咧。你理得人啊！呢個世界上嘅呢啲戀愛故事多得很啊！你越離譜嘅更加聽過，呢不純情幾多啊？呢度。但係你拍晒出嚟睇，我就覺得好奇怪呢件事。我唔知，但係我覺得因為咧佢。唔係你收埋玩我覺得冇問題啊！我理得你玩成點？但係咧，佢哋之後咧都有一齊去旅行啦，都一齊 keep 住 update 佢哋嘅。但係最後都分咗手。冇啊，仲一齊緊。嚇！係啊。因為 IG 我睇。同埋可以，同埋咧呢一季入面咧有6 pair 情侶啦，有4 pair 都同翻佢哋嘅 ex 一齊。哦。係啦，所以即係我又咁樣睇喎，咁呢一個節目嘅存在，好似對於如果真係想
去重新去認識翻佢嘅另一半，重新去追求翻另一半，好似都係一種幫助。咦？咁如果再 deep 啲咁講，會唔會其實係因為我哋有時要透過其他人去做比較，先發現嗰個人有幾好咧？唔好講咩？唔排除嘅，或者用一個真係唔同嘅身份去睇嗰陣時候。係咯。因為我哋 keep 住同一個身份睇嘅時候，其實你嗰個角度你睇耐咗，你都會審美疲勞或者點樣，或者有啲嘢你覺得應份嘅。但係當你真係好似失去咗呢個人，而你見到你中意或者中意過嘅嗰個人對於另外一個人展示有興趣，係啦，表示好感嗰陣時候，你嗰份不捨或者你先會更加認清你自己心裏係咯，即係我覺得人都係犯賤嘅咯。一定要失去咗先會覺得自己中意呢樣嘢，或者先會想珍惜咯。係啦，咁所以點解我睇呢個節目咧？其實佢都好有教育意義㗎。OK，咁睇一個 season 咪夠咯。但我覺得佢係後期嗰啲越嚟越好睇嘅，前期嗰啲即係例如呢個第三季啊嘛。你快睇得啊，或者你睇嗰啲古阿摩啲朋友啦。好，跟住咧最後，Fucky 係傾咩啊？而家好耐冇古阿摩啦，屌你！古阿摩冇用啦。咁啲人睇咩？乜撚嘢？古阿摩係古阿摩10年前，跟住咧就講埋先。跟住咧第4季咧又係一段好長嘅關係啦，即係通常發生呢啲比較大嘅。其實你應該做多少少功課咯。係咩？你應該話俾我聽佢哋咩星座咯，我好想知啊，其實。佢哋冇講佢哋嘅，唔係。如果個功課我就要自己去睇，即係上網揾。我勁想知佢哋係咩星座。但唔肯佢哋 Wikipedia。OK，你繼續講埋先。跟住咧第4季嘅呢一 pair 咧好有趣嘅咧，就係佢哋係大家嘅初戀嚟嘅，佢哋係讀一啲。佢哋都係跳舞出身嘅，佢哋高中就已經係做表演藝術嘅，咁所以佢哋喺高中嘅時候已經認識咗一齊咗，再 keep 住去到大學啦，再後期啲一齊咗9年嘅，係啦。咁首先我覺得本身喺中學 transit 到落去大學，再出埋社會，維持到一段咁長嘅關係，其實我覺得好難得嘅。係嘅。係啦，咁即係冇俾外面嘅引誘到啊，誘惑到。但係咧，都去到後面有少少現實嘅因素啦。個男仔開始好忙，咁呢個女仔就即係 kind of complain，佢每一次見嗰陣時候，佢都喺度瞓覺，因為佢真係好攰。我都經歷過呢個階段。我都有經歷過，成日拍拖都會瞓覺嘅階段。我咯，我係瞓嗰個人喎。我都係瞓嗰個人。係啊，因為以前 dancer 啊嘛。都係 dancer 嗰人。我試過，你突然之間 pop up 到我，突然之間有畫面，就係因為我以前我另一半嚟揾我㗎嘛會。咁跟住咧，佢因為我哋以前咪2點要跳，即係開始跳舞㗎嘛。晏晝。咁晏晝可能11點就食個飯啦。我試過係個飯到咗，未到之前我瞓着咗，食完個飯之後我又瞓着咗咯。我試過好印象深刻，有一次喺觀塘 APM，我哋拍拖，我哋入咗間 KFC，然之後一齊坐喺側邊瞓覺。呢個就係我哋嘅拍拖。我都係，我明，我試過。因為真係好眼瞓。但係我時都覺得好 sad，即係如果我係對方，我都覺得好無奈咯。但係我真係我冇辦法。係啊，即係呢個真係生理嘅因素，我控制唔到喎，我真係好攰喎。我真係好攰。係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啦。二嚟一個原因就係女仔有啲想結婚。但係男仔唔想，係啦，男仔唔係好想結婚。但係佢哋去到後期都係跳舞嘅做。係。男仔就真係比較做多啲表演啲嘅，女仔就做老師多啲。哇！咁好唔同喎，真係。係啦，個方向或者大家生活上嘅嗰個節奏唔同。係啦，基於即係每一次女仔提起想結婚嘅呢樣嘢，男仔都有少少迴避，女仔就覺得好失望。咁所以就決定咗分開咁樣啦。咁而有趣嗰樣嘢咧，喺呢個節目嘅開初咧，男仔好似對於女仔係仲有啲留戀嘅，女仔就想認識新嘅人嘅。但去到後期係調翻轉嘅，男仔認識咗新嘅人，女仔對於男仔好留戀。但係我覺得呢 pair 唔同啲咯。係。因為呢 pair 你可以本身講到佢哋本身分手個原因係咩啊嘛？即係因為佢哋兩個唔係因為有其他人或者唔愛對方嘛，而係因為現實底下有一啲影響到啊嘛。上一季嗰 pair 都係㗎，即係佢哋都係現實嘅因素，佢哋要分開㗎。我覺得分開原因真係有好多，即係呢個後面都想輕輕講一講。其實有時唔愛就已經係可以分開咯，即係唔使要一個好實質嘅例子㗎嘛。我唔愛你已經可以分開得㗎咯。係呢個即係我覺得最簡單嘅一個因素咯，但係其他因素我哋可以後面再講一講，輕輕講埋呢個 end up 先。咁咧去到後期，因為女仔開始發現自己其實想要翻個男仔一齊啊，咁但係個男仔又生個女仔嘞喎，個女仔開始係咁串個男仔。你咁顧家嘅咩？
你咁夜先瞓嘅，你唔係好中意瞓覺嘅咩？好核突啦，開始核突啦。係啦，即係個女仔開始有少控制唔到，但係個女仔係可愛型嘅女仔嚟嘅，佢真係有少少似發小朋友脾氣。不過我明啦，佢應該真係中意我先會咁。唔係好識好大方直接去表達自己，佢只可以用呢個方法咁樣啦，係啦。咁咧去到最後咧，佢女仔都真係因為佢哋有一次同 X 去 date 㗎嘛。咁咧佢哋嗰次個女仔都有講開，即係話其實佢都希望有機會可以一齊翻咁樣啦。咁佢過去即係嗰幾段日子keep 住串佢啊鬧佢，都係佢唔係好識表達自己咁樣啦，係啦。咁就睇下個男仔有冇機會回心轉意。結果咧？結果男仔係去咗新嘅女仔度嘅，係啦。因為我唔肯定啦，其實我覺得個男仔好糾結嘅，但我唔知關唔關呢件事啦。個女仔喺佢落車之前，即係佢哋係同一架車，然之後如果男仔選擇去揾新嘅女仔，男仔落車，留低個女仔喺架車度，係啦。咁咧，咁係呢個男仔，我想換成個意思就係咁解。哇屌 bitch！咁呢個男仔係真係做緊決定，feel 到佢 struggle 嘅時候，呢個女仔無啦啦講咗句：你冇咗我得咩？即係我唔知關唔關事啦，但我自己聽到我覺得唔好唔舒服。但係我覺得呢都係劇本寫落去咯，如果唔咁樣講唔 spicy 啦。係咩？我真唔知啊！但係我自己我好堅守一樣嘢係關係入面，你幾難聽嘅説話幾嬲都好，一定唔可以講。即係你明知呢句嘢係好哽耳嘅，但係愛本身就唔存在理智㗎啦，有理智就唔係愛啦。但係你需要用理智先可以maintain呢段愛㗎嘛，又唔可以齋感性。但係當你去到好愛嗰時，唔係真係咁容易咯。咪所以呢樣嘢你好開頭係 align 咗咯。即係我哋一齊，我哋一齊咗啦，但我想有啲嘢可以 align 咗係，即係我哋珍惜呢段關係嘅。我唔希望之後大家發嬲、發脾氣點都好，我唔想你衝口而出地講啲好晦氣嘅説話，令到對方好傷心。係啦，我覺得呢樣嘢要係好開頭 align 嘅啦。咁所以當我係呢一個咁樣嘅 mindset 嘅人，我聽到呢句説話，其實我覺得好哽耳嘅。係啦，咁我唔肯定呢個會唔會係其中一個男仔選擇揾新嘅女仔一個原因啦。係啦，但係總之 end up 個女仔就自己留咗喺架車度嘅。佢冇喊啊？又冇喊得好誇張嘅，但係有喊咯，有飲入，係啦，咁所以呢幾個故事入面或者呢幾季嘅故事入面，我就覺得佢都幾濃縮地俾你睇到唔同關係一啲分合啊，一啲嘅原因啊，大家嘅個性啊，或者大家嘅做嘅行為會唔會點樣影響你哋段關係嘅發展，係啦。咁所以頭先都有講到啦，點樣會分開啊？分開原因係啲乜嘢？唔愛，我覺得係其中一個原因嘅。但其實會唔會好多時候都係一啲 timing 上嘅嘢咧？即係例如，如果我當頭先佢哋最尾大家都係初戀嘅嗰 pair 嚟講啊，如果佢哋開頭冇一齊，去到後面啊，大家嘅事業穩定咗，即係你冇經歷嗰個 transition，你開頭認識呢個人嘅時候，你已經知道佢好忙嘅。你開頭嗰陣時候，你已經知道咗呢個人對於結婚嘅概念係啲乜嘢嗰陣時候。但係你冇得咁比咯。係㗎。因為當你如果你喺好忙嘅時候遇到佢，你自然會其他問題產生㗎嘛。係。咁但係講緊嘅嗰一樣嘢係每一段關係喺唔同嘅時間性去開始嗰陣時候，個結果都有機會有唔同。咁所以同時就係呢一段關係發生喺呢一個時間線上嘅話，佢有機會 end 嘅原因都係因為呢一個關係發生喺呢個時間線上。所以所謂咩對的人嘅錯的時間啊。錯啲人。唔係咁，其實好似回歸翻我哋上一集咁，其實萬般皆是緣嚟㗎嘛。係啊，所以所有都好細好細好細去 build up 咯。咁所以同時地，你分開嘅原因，其實佢可能都係一個好細嘅嘢。因為不過我覺得嗰啲，如果我哋咁計啦，如果假設佢係同翻佢 ex 一齊啦，即係好似個劇本咁，唔係劇本，即係好似嗰個故事咁樣，我覺得會反而更加相愛嘅，即係你有多次機會係。即係重新嘅感覺。係啊，你會即係更加愛呢個人，因為嗰個。你由一個熟悉嘅陌生人變翻一個熟悉人，我覺得嗰個會 touch 啲咯。同埋大家真係一齊經歷咗一個好大嘅關卡之後，係會好穩固咯。係啊，你哋個 bonding 會再強好多，亦都會對對方多一份嘅理解。係啊，因為你曾經可以企過出嚟望過啊嘛。同埋你曾經失去過呢個人，即係人總係要。可能而家都要分手先得咁。出事啦！出事
事啊！快啲飛翻嚟，快啲飛翻嚟！我哋咁講。係啦，咁但係另外一樣嘢都係我覺得有時好愛，但係因為所謂嘅尊嚴或者面子。即係我都有聽過一啲係即係放低分開係因為嗌交，嗌交分開啦。但係你因為面子嘅問題，你唔夠膽去揾翻對方去 say 個 sorry 或者挽留翻對方，因為最尾係炒住咁樣分開。係我嘅寫照。所以你咪頭先咪有講到話愛情本身就係好唔理性，係係。係啦，咁但係就如果因為呢一份唔理性會令到你結束咗呢一段關係嘅話，咁就睇你覺得唔理性嗰一 part 重要啲，定係你愛呢個可以放低某個面子重要啲咯。OK。係啦，就係所謂嘅尊嚴同面子咯。但係我會相信啊，足夠嘅愛係可以令到你放低所謂嘅嗰個尊嚴同面子。Maybe。係啊，我相信呢一樣嘢。係啦，好，咁咧我就覺得即係而家時下嘅大家嘅戀愛價值或者戀愛觀都有好唔同啦。最新啲嘅我覺得主要嗰樣嘢就係結唔結婚，尤其我哋而家開始身邊好多人進入咗結婚嘅呢個階段嘅時候，因為其中有一 pair 佢哋分開嘅原因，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因為大家諗緊結唔結婚，係啦，唔 align 嘅呢一樣嘢咁樣啦。之後如果好奇咁問啦，即係我唔理男定女啦。如果你拍咗好耐，去到後面你想結婚，但係你嘅 partner 唔想結婚嗰陣時候，你會有啲咩決定或者你有啲咩取捨？我會想知道究竟佢唔結婚嘅原因係咩先咯。哦，如果佢嘅原因就係佢覺得結唔結都冇所謂，點解一定要嘥一筆錢或者點解要將兩個人黐埋一齊啫？我哋嘅關係都唔會因為嗰張婚字影響㗎。咁我會睇下究竟佢即係佢講呢段説話之後，但係佢平時對我嘅行為、行動成唔成正比先？即係如果其實佢對我好好，即係佢好照顧我，亂咁噏啦，即係唔理係邊一個嘅例子。即係如果佢係好愛、好照顧我嘅、好錫我嘅，其實都待我如初嘅。咁老實講，唔結係真係冇乜所謂。尤其是 for example，例如for homosexual 嘅人嚟講，更加唔係一個咩好重點，因為我哋唔會有仔女噶嘛，除非你好有錢去領養嘅啫。但係如果唔係，否則的話，其實對我哋嚟講嗰個只係 just significant 啫。但係佢唔係一個真係，因為你要知道，唔係每一個國家都對同性戀者嘅婚姻係有保障噶嘛。咁係咯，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話對一個異性戀嚟講，某程度上係因為佢背後有個價值觀噶嘛，即係個個都會覺得啊，你去到某個位一個關係入邊。點樣為之修成正果係同婚姻要扯上關係㗎嘛？我即係你同佢結到婚啦，你就修成正果啦。咁你要結咗婚，你後面嘅嘢先會成立㗎嘛？例如我哋共同一齊買樓，即係我講時下嘅人啦，我絕對唔係呢一味啦。即係我哋先會有小朋友㗎嘛，咁你先會有後面嘅會產生咯。因為我覺得可能喺呢個角度上咧，佢比較容易啲去 turn 嘅。但係因為我之前有聽過一個朋友咧係。好多朋友喎。想生小朋友，佢男朋友，你的朋友就是你。我嘅朋友，佢唔想生小朋友，但係佢嘅另一半想生小朋友。有好多呢啲。咁佢哋嗰陣咧就 kind of 係啦，你有冇講 weird 嘅？咁大家有各自想追求嘅嘢嘛。但係因為我覺得個 weird 唔係人哋個觀點 weird，我係覺得呢個 situation 好 weird。因為係冇得冚㗎。係嘅。冇㗎。但係我覺得有一樣嘢有得冚嘅係我覺得需要尊重女性嘅意見，因為嗰個係女仔生出嚟嘅啦。但係個問題就係呢樣嘢就係冇得和解，即係妥協咯。係啊。因為佢淨係妥協，唔係一個會真係大家都 OK 㗎嘛。係啊。但係除非好愛咯，即係你愛嗰個對象勝過你想要愛嘅嗰個小朋友咯。嗱，咁但係呢樣嘢我哋就要無限延伸，即係因為佢冇一個特定答案咯。咁個男嘅都可以覺得，如果你真係好愛，你願意生咯。係㗎。係啊。但係呢個某程度上，可能我嘅角度就覺得你情緒勒索緊我咯。其實大家都係一樣咯，即係如果你覺得你夠愛我嘅話，你就唔使我生啊嘛。咁其實你某程度上都係用呢樣嘢嚟威脅你，即係都係要逼對方妥協咯。所以其實我都諗緊，如果真係呢一樣嘢達唔成共識嘅話，係咪只有一個下場？我覺得其實最好係分開咯，因為呢個根本係一個好難會達成嘅共識。嗱，因為呢樣嘢佢係有時間限制㗎嘛。係啊。你去到40幾啦 touch wood，即係兩個人都已經40-50歲，你唔會再考慮生，因為嗰件事係唔 make sense，即係都唔係好 practical 㗎啦。係啦，同埋你養唔養都係一個問題，你後面配合好多 issue 㗎嘛，你唔係淨係單純逼個仔出嚟或者逼個女出嚟咁，同埋你日後只會攞呢樣嘢嚟 blame 咯。係啱啊。
我覺得係啊，即係呢啲所謂嘅妥協咧，好容易係一粒隱藏嘅炸彈。咁你日後就講，如果當初就係因為你搞到咁，所以咁咯。冇啊。所以我建議係咁結婚啦。所以我覺得而家即係例如而家有啲 dating app 咧，佢入面都會俾你 list 低你究竟係想結婚定唔想結婚，想要小朋友定唔想要小朋友。我覺得呢樣嘢係幾好嘅，即係等大家喺係啊一目了然，就唔好喺嗰個位度再 discuss 或者 discuss 啲好無謂嘅嘢咯。唔需要喺所謂付諸咗真心去認識或者愛上咗對方之後，發現原來大家呢樣嘢唔啱啦。係 agree。而家即係開始大個啲咧，要即係嚟屋企人都會問一問啊嘛，咁我都會覺得。你有冇面對呢啲問題？但係其實介唔介意講就係其實你係一個幾特別嘅身份轉換嚟㗎。哦，我唔肯定嘅。因為你之前係同女仔。係咧 lesbian， 跟住而家你係變翻。因為異性戀我唔會話我係同性戀定異性戀咯，我單純係中意一個人。OK，agree。係啦，即係我唔係理佢性別係啲乜嘢，我都唔會 expect 喺佢嘅性別上面想得到一啲點樣嘅生活。係啦，但我單純就係我中意呢一個人，所以我會想同呢個人一齊咯。係啦，但係生小朋友上我都幾堅決，覺得我自己係唔想生。我想講最近咧好多節目嘅行都係。我覺得唔需要再生多個人喺呢個世界上去。經歷咁多嘢，佢冇得揀，我有得揀，而我冇信心可以俾到一個好好嘅生活，或者 at least 佢想要學啲咩，佢想去得到啲咩，佢想去試啲咩，佢想去邊度，我都俾到個生活。但係其實呢樣嘢都幾好笑，因為咧話説我哋都挨近3字頭啦，係咪？係。跟住咧嗰陣時咧，就係因為我阿媽生我嘅時候咧，佢唔係呢個年紀，即係佢再後生啲生啦。即係我而家回望過去就係，哇！我覺得如果我而家要觀望，其實我覺得佢幾勁咯。即係我去到而家就嚟30歲，我都對於自己嘅嘢我都覺得控制唔到，加掌控唔到。但係佢喺我再之前嘅已經年紀生咗一個人出，我就覺得。我媽都係23歲生。我覺得好勁喎！其實你問我23歲如果要照顧一個小朋友，我不敢想像係咩故事咯。呢個係一個大學畢業喎，即係係啊，好恐怖喎！即係你仲煩緊啲無聊嘅人際關係啊，跟住返呢份工，即係成個小朋友咁樣咯。係，但係我唔得咯，我自己唔係，我覺得個意思唔得係我照顧唔到一個人。係啊，我冇信心可以再真係。令到佢成才，同埋呢樣嘢冇得 stop 㗎，即係佢生咗就一世。佢係一世㗎，唔得，我好驚，我已經聽到已經覺得好驚。所以都係嗰句啊，生仔要考牌，大家真係諗清楚先好生啊！唔想生嘅話就做好安全措施咯。咦？咁點解你特登帶到呢樣嘢度，同你一開頭講嘅有乜關係？因為咧，我下一集就會講類似嘅 topic 㗎啦。嚇！即係你今日係冇乜大道理㗎？冇咩大道理㗎。屌！等大家感受下唔同嘅關係咯，同埋大家有興趣就睇下呢一套嘅節目啦。呢個極度無益嘅 podcast，呢一集係極度無益嘅 podcast。冇益㗎，我分享啫嘛。我想將我想分享嘅分享俾大家啫嘛。做咩人生一定有大道理啫？係，但我以為我以為聽眾最後聽完之後會 get 到啲咩？冇啊 ，get 到啲咩就係冇去睇韓劇咯，就可以去。你好珍惜你段關係咯，千祈唔好後悔嗰陣時候先追翻嚟咯。同埋我想講，我一定唔會參加啲咁樣嘅節目咯。首先咧，我應該係唔會翻撻嘅人嚟嘅。但其次，就算我真係想揾翻我 ex 嘅時候，我覺得我 bear 唔到喺我嘅面前個 ex 去認識一啲新嘅對象咯。而如果我唔想同個 ex 一齊嘅話，點解我要喺呢個圈子去選擇我將來嘅伴侶啫？係，所以我覺得所以我覺得一切皆是劇本。我覺得劇本係有嘅，但係情感係真嘅。OK，都係嗰句咯，我都唔會參加。我都唔會參加，我都唔希望大家需要參加，好好珍惜你而家有嘅人。好啊，就係咁。幾特別啦呢個，我試下翻去睇一季啦咁。係啊，有冇小道理？小道理 ，OK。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個討論就去到呢度啦。咁多謝你呢個，可唔可以講多次個劇集個名話？換乘戀愛。OK，換乘戀愛係咪 Netflix 有得睇啊？我想OK，好啊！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下，即係如果本身你有睇過嘅，咁都歡迎留言俾我哋睇下你又有咩感覺啦咁樣。咁都係嗰句咧，記得 follow 我哋 Miss Granny Noi 嘅 IG 啦，亦都可以follow 我哋嘅 Spotify 啊、KKBox 啊或者 Apple Podcast 啦，咁我哋都會做得更加好。咁同埋我哋都好希望大家可以請我哋飲咖啡啦。咁如果你 follow 咗我哋嗰個 Miss Granny Noi 個 IG，其實撳入去咧，我哋會有個 link 咧，咁嗰度都有連我哋嘅 PayMe Code 啦。咁大家都可以。即係歡迎請我哋飲咖啡，令到我哋更加努力啦！咁我哋都應承大家，我哋會密啲再出片啦，就係咁啦。咁我哋同觀眾講聲，拜拜。